好，今日又嚟考下 Chantelle 嘅地理知識啦，揀咗4隊世界盃國家隊國旗，知唔知呢個國家係邊個國家？ 2 hours later， 我唔肯定，但係我肯定係非洲嘅國家咯，因為通常係星星跟住好 colourful 嗰啲。剛果民主共和國，勁喎，係啊，犀利！同埋剛果係有2個剛果噶嘛，呢一個係剛果民主共和國，另一個應該係叫剛果共和國。冇錯，呢個個英文係應該係 Democratic Republic of Congo， 但係有幾民主呢就唔知啦。通常有民主2個字嘅都。well， 呢個我真係唔知喎。你睇唔睇佢啲文字啊？呢個都係一個唔係算最多人用啦，但係都算幾多人用嘅語。即係 French。冇錯冇錯。咁一定係佢嗰啲以前嘅殖民地啦，非洲嘅。唔係，喺美洲嘅。美洲嘅法國前殖民地，而今屆係有踢世界盃咧，海地。冇錯冇錯，推理正確。嚟緊呢2隊呢，就係比較難。呢隊知唔知係咩呢？2、4、6、8、10粒星，有冇貼士啊？呢隊係真係難嘅，就係位處喺非洲一個島國啦。佢嘅官方語言咧係葡萄牙文。我知道有一個非洲嘅國家今年係有參加世界盃，係葡萄牙以前嘅殖民地嚟嘅。佢個名係同綠色有關嘅，個應該係葡萄牙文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冇錯，啱啊，你啱啊，有綠色嘅意思。綠色嘅 corner 咁。綠色嘅海角。咩角？係啦，咁咩角呢？佛得國。冇錯，就係佛德國啦，喺北非外面嘅一個島。究竟呢個係一個咩國家隊呢？其實我覺得呢個係最簡單。呢個係最簡單啊！我有讀 history 噶嘛，我讀 drama， 同埋我有時好 nerdy，我會睇國旗 quiz 嗰啲。呢個應該係波克。係，知唔知全名係乜嘢？波斯尼亞，佢英文係 Bosnia and Herzegovina， 波斯尼亞與黑塞哥維那。好。bonus round， 非常之土炮。最後一條 bonus round 冇 save 到圖嘅，知唔知呢隊係邊隊？係咪都係嗰啲非洲國家或者島國？冇錯，係島國嚟嘅。有冇貼士啊？貼士我有冇聽過㗎？靠近委內瑞拉，喺加勒比海嘅南部。真係唔識喎。有冇人知道頭先呢個國旗係邊個國家嘅？可以快啲留言，因為我都唔知。